在香港有一家這樣的小店，店員呢都是老爺爺老奶奶，而且裡面的裝修啊、店面呢都是非常懷舊的。現在就帶你們去看看，帶大家吃遍大灣區所有麵包店。我是 Jason。繁華嘅鬧市入邊咧，就無啦啦咧就有一間咁樣嘅非常懷舊嘅小店啦。咁係一間麵包鋪嚟嘅。咁啊，其實你就咁睇佢嘅呢個店面啊，其實都係非常之有年代感啊。原來呢一度咧已經有差唔多50幾年嘅歷史㗎啦。呢度仲有啲乜嘢係出名好食㗎？差唔多啦，魚柳啊、雞髀啊嗰啲味，係魚柳豬扒都有。淨係要個豬扒包 OK 啦。唔該你。好唔該。扒包咧22蚊左右啦。不過佢啲奶茶嗰個茶底咧，真係咁樣煲出嚟。咁啊，大概咧3分鐘左右咧，就已經收到佢個豬扒包啦。睇下佢個樣先，哇！暖粒粒㗎，仲即刻咬一啖試一試先。哇！見唔見到佢仲熱辣辣咧，出緊煙，非常新鮮。佢個包咧本身已經係烘過咧，表面係脆卜卜，咁個包入邊又好鬆化喎。然後咧佢個豬扒咧又炸得都幾好食，加埋啲茄汁啊、沙律醬同啲牛油咧都幾香。雖然啦，佢唔係我食過最好食嘅豬扒包，但係佢一定係我食過咧最有懷舊味道嘅豬扒啦。咁啊，平時咧啲人放工啊或者放學都好中意過嚟呢間餅鋪度排隊啊。婆婆，呢度開咗幾耐啊？喺呢度開幾耐我都唔知啊！你都唔知？哎呀，幾耐啊！得健康我哋走啦。好，拜拜大家咁話，拜拜係咪做戲㗎？嚇？係咪做戲㗎？哦，唔係，我哋自媒體，我哋係拍啲短片啊咁樣嘅。好啦，拜拜。咁其實啱先咧，同阿婆婆互動嘅時候咧，即係見到即係年紀都咁大啦，但係依然啦都係喺呢個餅鋪度去堅守住佢嘅崗位啦。其實都有少少感觸嘅，即係我都真係真心好希望呢啲鋪頭咧，可以一直咁樣去保持到佢哋嘅傳統啦，佢哋嘅懷舊嘅味道啦。最緊要真係大家都身體健康咯。咁啊，唔知大家咧中唔中意香港呢一類型嘅懷舊小店咧？歡迎留言區話俾我知。我是集思廣益靚仔醫生嘅 Jason。